嗱，今日咧我哋要講咩咧？就係講一講財官。我哋講嘅係通常批咧就係妻財子祿噶嘛，所以咧我哋最主要好多時睇古書啊，都係講財官。論財官兩個字論都係最多嘅。財同官咧唔單單只係決定咗我哋生活嘅乜嘢，生活嘅經濟水平，佢還決定咗我哋一個人嘅認知水平喎。點解咁講咧？同大家舉個例子，譬如呢個官煞好重嘅人咧，佢嘅自律性咧係非常之特別之強嘅喎。佢哋嘅世界裏邊咧，自我嘅要求咧係一個達到目標啊、自我提升嘅必經之路啊。可能我今日咧並不是比昨天揾到更加多嘅錢，但係我都要自我提升。如果你讓我一個七煞貼身嘅人一日到黑咁玩啊，佢會覺得好唔適應啊。佢覺得哇，我呢世會唔會就咁廢咗㗎？但係如果雙食旺嘅人咧，佢就截然不同喎。佢哋中意咩？中意自由啦，中意吃喝玩樂啦。如果你俾一個月嘅時間都要佢沉靜式種所謂嘅自律啊、自我壓抑啊，佢呢個犧牲感咧會特別強嘅喎。佢甚至乎會覺得，哇！我咁樣生活做咩意思呢？如果冇得玩冇得享受，對我而言真係生活冇意義嘅喎。所以你哋有冇發現，唔同嘅認知決定咗你嘅感受，而認知喺邊度嚟㗎？認知就係食商裏邊嚟，唔同嘅食神佢想法認知都會唔一樣。包括財旺嘅人呢，其實佢都唔係話一個自我約束嘅人嚟嘅喎。如果我可以手到擒來就賺咗呢筆錢嘅，咁我點解要咁辛苦去賺呢？係咪？所以有啲學生問我呢，話八字裏邊乜嘢東西係最懶嘅？其實乜嘢食神都係懶，印呢係公認嘅，個個都知道印係懶嘅啦。但係雙食其實都係懶嘅，比劫都懶嘅。只有官煞佢係一種自我約束、壓抑、自律唯一嘅食神。